今日嚟呢間潮烤烤食宵夜，仲有啲游水嘅龍蝦，幾多嘢食。心口油，個沙葱牛肉，收藏打卡仲送咗個椰青。好，呢個係吊龍同埋心口油，仲有兩隻生蠔，16蚊一隻，超貴嘅。啲牛肉咧烤得比較嫩嘅，啱啱好熟，食落咧口感係 OK 嘅，比較多汁。篤下隻生蠔先，啱先咧攞起身嗰個好肥，依間超瘦蜢蜢。佢呢個連住嘅應該就係啲堅嘅生蠔。仲有一個特色嘢，菜脯烤果條，入面包住啲菜脯咧，好香，鹹鹹地。就係呢份呢度嘅招牌法式鵝肝。佢咧係一塊麵包，上面一塊蘋果，一塊鵝肝，推住上面加啲太子。呢個係金錢肚，佢上面好似有啲濕白嘅。今日依餐加埋242，性價比一般。